大家好，今次去觀塘一啲新開嘅食店食飯，又睇睇食咗啲咩。第一站嚟到觀塘駿業街，去到呢樓中海日升中心，喺地下商場行入去，就會見到呢間專食海南雞嘅食店。地方夠大，座位夠多，留意返佢哋假期休息，睇睇佢哋嘅餐牌。呢度係用二維碼自己手機落單，點咗一啲食物試試。先嚟一碗椰子雞湯，味道偏甜，有少少椰香。椰子好硬，食唔到。呢碟係招牌去骨泰式海南雞飯，58蚊。雞件份量足夠，雞肉嫩滑，味道夠香。雞胸肉都夠軟腍，有生菜做伴菜，油飯夠香。雞醬係少少香辣味。呢碟係多兩塊爽脆嘅青瓜。呢碟係去骨葱油雞飯，56蚊。雞件係一樣，白飯軟熟，葱油反而冇咩味道。呢個係秘製香辣牛腩飯，60蚊。餸料份量算多，有牛腩、紅蘿蔔、生菜，醬汁調味少少香辣。牛腩夠腍，帶少少筋同埋肥肉。白飯軟熟。呢個係麻辣手拍青瓜，10蚊，夠爽嘅，但係好淡味。呢個係泰式香辣鳳爪，14蚊，肉質爽脆，但係辣味唔夠。呢個紅糖糍粑10蚊，一般味道，少少甜味。唔飲雞湯有熱桂花烏龍茶，茶味夠香。總結呢間嘅海南雞係好食嘅，其他食物只係一般。下一站嚟到觀塘鴻圖道同埋駿業街嘅交界，幫襯呢間新開嘅兩餸飯店。留意返佢哋星期六日假期係休息嘅，佢哋嘅兩餸飯賣38蚊，要罐裝飲品就加6蚊。餸菜種類選擇唔多，買咗2盒試試。呢盒兩餸飯38蚊，炸雞髀夠大隻，聞到好香味，外皮夠香脆，肉質係一般，雞肉好淡味，唔算柴。呢個係西蘭花炒肉片，調味醬汁夠香，肉片夠滑。西蘭花仲夠嫩，白飯正常。總結呢盒兩餸飯係合格嘅。到另外一盒，呢盒揀炒粉，黑椒豬扒加炒銀針粉，38蚊，份量足夠嘅。炒銀針粉夠爽啖，調味少少香辣，配料有芥蘭同碎蛋。呢度有紅腸同埋洋葱，黑椒豬扒醬汁夠香，豬扒又大塊又厚身，咬得開，但係肉質係一般。總結呢盒銀針粉味道幾好。下一站嚟到觀塘成業街，嚟到呢度東廣場入去地下商場，幫襯呢間餃子店。地方比較細，座位唔多。睇睇餐牌有幾款套餐，有湯餃，有煎餃。套餐包括小食同埋飲品，買咗一個套餐試試。台面有豉油、醋、辣椒油同埋蒜蓉俾你調味。先嚟一碗炸醬麵，
肉醬帶甜味，又有麻油嘅香味。白麵係軟身夠滑，有娃娃菜做伴菜，溝埋一齊食，味道幾好。呢個係10隻湯餃子套餐，58蚊。餃子比較細隻，粉皮唔算薄，都夠滑。呢個係鮮肉芫茜餃，芫茜味道清香，肉質好滑。呢隻係鮮肉韭菜餃，冇草青味，調味夠香，加啲蒜蓉同埋醬油一齊食，好味。飲品係熱柚子蜜，少少香甜。總結呢個餃子套餐算係好食。繼續喺成業街幫襯呢間新搬嚟呢度嘅點心專門店。地方夠大，有好多卡位。今次係平日下午嚟飲茶，下午茶係由2點至到5點半。平日嘅下午茶有呢張特價嘅點心紙，台面有齊熱水、食具同埋醬料。叫咗幾款點心食下。先嚟普洱茶，茶錢係8蚊，茶味都夠香濃。呢籠蝦餃王22蚊，一籠有2隻。呢間嘅賣點就係蝦餃同埋燒賣都係超大隻，賣相靚，粉皮唔薄，但係夠滑。裏面有好多爽彈嘅蝦肉，但係略嫌太乾啊，冇汁水。呢籠係蝦仁燒賣王22蚊，又係一籠有2粒，又係超大粒，賣相好靚。上面有大蝦仁同埋蟹子，裏面嘅豬肉同埋蝦肉爽滑，調味夠香，有汁水，好味。呢碟係香西牛肉腸20蚊，有2條腸粉切開6件，粉皮夠薄滑，加啲醬油落去一齊食。裏面有好多牛肉，又香又滑。總結佢哋嘅點心上台一定係熱辣辣，質素同埋味道算係唔錯。今餐埋單72蚊，唔收加1。今次最後一站嚟到牛頭角港鐵站，去對面呢座雲理大廈，去左邊嘅地下幫襯呢間新開嘅食店。地方夠大，佈置幾靚。佢哋主要食嘅係特色粉麵，有好多款餸料、粉麵、湯底可以揀。叫咗一碗粉試試，叫咗一樽酸梅青檸烏龍茶12蚊，味道酸酸甜甜，但係略嫌太過甜。呢碗係牛魔王套餐76蚊，好大碗嘅一碗粉，餸料算係足夠。湯底係養生白胡椒湯，夠香味，但係都好辣味。餸料有肥牛，肉夠腍，滑口係好爽滑，毛肚係好爽脆。潮汕牛丸爽彈，又香又有肉汁。牛皇后又係爽滑，薯粉係比較軟身。有娃娃菜做伴菜，有啲秘製醬料畀你點肉食，有蒜香麻油味。總結呢碗牛魔王粉味道係合格嘅。今次佢哋新開張有9折，收79蚊。鍾意呢個頻道嘅片就請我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又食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